撤離標準極兒戲，香港有危機。呢啲嗶嗶聲代表住距離年幾前福島核事故核電廠50公里外嘅飯館村累積輻射超標。上個月，綠色和平再去飯館村錄到輻射量每個鐘頭14微希，係正常環境嘅140倍，亦都令到呢件事發生超過600日，當地政府仍然禁止居民翻去住。可能你會認為福島核事故同香港有咩關係呢？不過保安局4月就根據電腦模擬技術決定，假若大亞灣發生重大事故，只係需要撤離20公里範圍嘅居民，仲話距離大亞灣50公里嘅香港唔會受到影響啊！但係同樣距離核電廠50公里嘅飯館村到依家仲荒廢緊。綠色和平認為港府嘅標準太兒戲啦。事關輻射對人體嘅影響非常大，福島針對大約36萬個18歲以下兒童檢查，發現有43人驗出甲狀腺異常，其中一個16歲少女甲狀腺有一個直徑5.1毫米嘅腫瘤。不過當地政府意圖隱瞞，除咗當地醫科教授話甲狀腺異常係好正常，仲有家長踢爆試過到政府化驗唔到，但係去私家醫院就發現有甲狀腺囊腫。聽聞當局唔俾私院接受兒童再複檢，搞到家長人心惶惶啊！